好啦，今日嘅 run Francesco 嘅 run，哇，我得 man 熱身啊，靚啊 ，run 啊 run 啊，嗱，今日呢個地方係 Bukit Taga。OK， 安啦，開始啦。今日應該係長 run 啦，啊，你 Francesco 嘅車喺度，預咗場噶啦，啊，呢個勁啊，呢個 Francesco。之前佢係我哋嘅歷史記錄者，3次快 run。今日夠單又係快2次啊咩？今日唔知今日，我都係預咗場噶啦。我邊有飲酒？所以之後你食飽咗定未啊？冇飲酒。好，開始啦。好，第一個 check， 差唔多400 meter。好彩啲子冇爛，仲有靚，就落咗場，好大嘅水啊！check 啊，真係。Forward and see。天氣靚今日，今日預咗14-15K 啦，嗬？啊，係啊，14K 啊！你啱講，如果10K 就快 run 啦，呢啲游中員，哇，浸水都難下嗬。好難啊！喺呢度。哦 ，checking 喺呢度，咁樣就可以前又可以後啊，幾多路揾啊？你睇。車喺度，後邊。啊 ，block 位啊，小心！我有貼錢咗啊，冇啊！小心啊 ，block 位啊！哇，走咗差唔多3K， 嚟到呢度好靚啊！啊，今日香港要帶嚟睇日落，我哋估應該係走到嗰個塔啩。喺度開始，因為日落咗多半個鐘，而家係6點半。係，哇！走到嗰度咗，好啦，嚟啲追啊！哎呀，好爽，幾靚！嗱，喺度咁望落去都靚啊！我等我行緊啲先，嗱，全部人中住過去咗，好啦，一喺我前面，嗱，呢次真係要攻頂啦！睇到嘅塔霧，好，真係睇日落啊！6點50分，啱啱趕到啊，差唔多5K 咯，勁啊，靚啊！上到Bukit Taga最高點啦，哇！遠遠仲有幾多山？雲海嗱，我後邊就係呢個塔啦，終於上到嚟啦，塔頂啊！哇，生晒草，呢度平時應該冇人行嘅，俾我哋行出一條路咗。5K 幾咯，犀利，差唔多1個鐘，終於都嚟到呢度啦。哇，呢度就係間屋嘅喎，真係靚啊！紅磚㗎。應該幾十年咗啦，冇人嘅，呢度應該廢咗啦間屋，應該廢咗幾十年啦。哇，真係靚，360度，最高噶啦，喺度落翻去你哋。係，呢間屋好特別，有紀念價值。鎖咗個門，唔係可以入去拍俾大家睇，睇唔到啊，黑蒙蒙。好啦，塔頂啦，就落啦，落山啦。好啦，翻西，我喺度翻去都要5-6K 啊，7-8個字啊，睇7點45分，睇下翻到冇啦，勁啊！啱啱爽，後面啲人好遠咗，要追啦，係咁先。哇，好多人啊，到呢度江巴啦，爽，應該係 home trail 啦啩，8K， 好似一個 beer stop 喎，聽講應該喺前面啦。After that，
加多4K 5K， 應該13K 翻到嘅啩。好爽啊！難得聚埋一齊啊！係走完個康巴啦，真係大鑊啊！最少1-2 K 啊！下底睇到好多街燈，好似 highway 咁樣，唔知係咪要翻到咧？行落去睇下就知啊！因為我哋嘅車喺 highway 邊嘅，應該就翻到嘅啩，9 K 啦，係咁先開工。唔係 highway 喎，仲有排。好啦，又要開工啦，係咁先。個 hea 好貼心，喺度俾水我哋飲。依家係14 K， 8點半，喺度飲飽，飲完水咗，咁繼續行。佢話仲有幾個 K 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咁短啦。喺度俾個水我哋，加咗水 at least 行過100 plus， 可以慢慢行。咁先。翻到喎！哇！喂！差唔多9點喎。52分啦，未有啦。哇，爽啊！哎呀，OK， 可以。哇，翻到啦，攞水飲咯。mineral water，台灣mineral water。OK， 哪一罐？礦泉水。Yeah， come。阿爸仔咧，你邊啊咁講？嚟，好啦，靚啊！今日就真係夠長啦。都上咗幾多點？8點啊！哇！8點定18點啊？靚啊！18點順先。好靚 ，OK 啦，安全翻到就好啦。去沖翻個靚涼先。可以啊！得人食噶。所以今日嘅 run 就到此為止啦 ，long run 啊！好啦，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